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3點鐘啊，哇！今日14度啊，廣州呢天氣啊，一秒進入冬天模式。我喺邊啊？大家認唔認得呢？呢個地方呢，以前有條行人天橋㗎。我而家係喺德政路同豪園路交界處。咁依度呢，馬上要地鐵起好啦。咁旁邊交警支隊咧就已經係搬走咗。咁今日咧，帶大家去睇咩咧？我哋今日去睇廣州舊時嘅貢院明遠樓咁明遠樓咧，聽講之前咧係一個唔開放嘅狀態，咁後面咧就重新就修整咗下，然後咧就重新咧對公眾開放啦。咁網上顯示嘅時間咧，佢係星期二到星期日開，星期一休館嘅。咁咧開嘅時間咧開到去5點鐘，但係咧佢4點半就唔俾人入噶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要揸緊時間，咁咧就沿路由呢一個德政北路一路行過去。咁具體位置喺邊咧？其實佢係喺國立中山圖書館後邊但係咧個位置唔係太好行喎，有啲隔涉嗰條路唔係幾好行，咁所以咧今日咧我睇咗地圖，咁大致點行入去咧，心中有個概念但係都唔知啱唔啱嘅，所以咧都係要行過去先知。咁德政路咧最出名係咩咧？就係有好多嘅呢一啲叫寵物醫院啦。咁同埋咧，呢度有間老字號奇記小食店，非常出名啦，喺廣州食各種嘅一啲小食炒粉麵煲仔啫啫粉咁都有嘅對面咧就係廣州好出名嘅一間宵夜檔叫食為先唔知道有冇觀眾咧對佢有印象啦？哇，好誇張！睇佢而家咧宵夜時間豬啤睇唔睇到嗰度橫幅12蚊3支豬啤，飲唔飲得㗎？我睇起身有啲緊張喎，呢個價錢，可樂都唔知咁嘅價咁呢度有間咧潮汕菜平時咧一到飯市時間咧咁好多人排隊㗎啦，大家都可以有興趣嘅話可以去試下嘅。然後呢邊咧紅牆呢個小紅牆係咩嚟嘅咧？呢個係龍港所側門我哋咧就其實正常人好少行呢個側門入去嘅。咁呢幅紅牆咧，據說好出片嘅喎，但係咧最近日久失修啦，好肉酸整到。呢條騎樓街咧，其實我覺得咧就算係做得比較好噶啦。首先咧就好乾淨啦，門面各方面都靚仔啦。第三咧就係即係能夠睇得出佢有啲時代嘅味道喺度啦。譬如話佢頭殼頂，我哋見到一間喺屋頂嗰度咧，嗰啲電線嗰4條電線嘅走線方式咁有復古。當然啦，我知道呢個咧其實係我哋國家嘅一個標準嚟嘅。咁呢啲斜都已經係翻新過後嘅一啲成果嚟㗎啦。未翻新之前咧，佢肯定唔係咁樣嘅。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可以數下一共有幾多間呢啲寵物用品或者係寵物醫院喺呢度。廣州咧基本上最聚集嘅都喺晒度㗎啦。
然後咧對面呢個位置啲鐵皮屋咧，地鐵上蓋嘅呢一個位置咧，同埋對面嚇都擱置咗好長時間㗎啦。呢度咧我估計一時三刻起唔到起身啊！呢個位置咧估計係而家服務緊啱先我哋睇到嘅嗰個地鐵站，即係講緊係13號線第2期地鐵站啦。咁可能會有一啲人咧係嗰啲工人咧係住喺呢邊嘅。咁呢個對面馬路呢度咧更離譜啦！呢度啊，呢笪地啊，又係咧一直空置住嘅，乜都做唔到。點解咧？因為徵地唔係好成功啊，溝通失敗。咁而家係一個停車場嚟嘅。咁佢哋可以停幾耐車咧？冇人知。咁其實原先咧呢度星火1926呢一度咧，呢棟紅色商場咧，其實都係爛尾嘅喎。不過咧後邊咧就珠江集團咧救佢啊！咁呢笪地咧就成功嘅起咗一個新嘅商場。咁另外兩笪咧，我估計咧近5年內咧好難會有起色㗎啦。呢個路口咧就係中山4路同德政路嘅一個交界。今日咧咁嘅天氣啊，睇起身咧好有可能會落雨。呢個商場咧都唔錯嘅，地鐵上蓋又有超市，人流量都幾旺下嘅。啱先所講嘅停車場咧就係呢度啦。呢笪地咧都唔知急咗幾耐啦。據說應該係同後邊嗰啲樓咧真係傾拆遷補償啊，傾唔埋欄啊，咁咪一直 hold 住喺度啦。我睇地圖咧顯示咧就係由呢度入去嘅。我哋就試一試先嚇，行錯都唔緊要，反正呢度就咁大啦。呢個叫德仁里，都算係呢一個範圍內咧比較靚仔嘅一個社區啦，我覺得呢個附近其實都整個環境都唔係好差嘅啫。睇起身咧，好似啱又好似唔啱咁。但係先行咗先啦。確實咧，唔係幾好揾啊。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咧，應該就係中山圖書館嚟嘅嚇。定係唔知咩啦？靠近中央圖書館啦，睇起身係一啲單位嘅叫做建築啦。咁左手邊呢度咧，呢度犀利啦，呢度係省實嚇，廣州嘅名校啊。
我哋睇下名校散實啦。細個啊，最想讀嘅一間就係省實，另外一間咧就係執信啦。咁今世冇機會噶啦，睇下下世有冇機會啦。咁呢邊呢啲屋咧應該咧就係省實嘅一啲教師宿舍啦。因為其實咧，你都 feel 到佢好安靜啊！我冇行錯，我行啱咗㗎。我哋嘅目的地咧就喺我哋嘅左手邊。OK。參觀完之後咧，我哋就行另外一條路出去睇下行唔行到。亦即係話行呢條路出去。冇錯啦，呢個就係中山圖書館。前面呢度中山圖書館。咁貢院明遠樓咧，馬上到啦，仲有天文台啊，仲有天文台喺下邊。咁老實講呢個位置唔係幾好揾嘅。真係唔係幾好揾嘅，但係咧花啲時間咧，肯定嚟得到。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明遠樓。好。先睇睇下明遠樓歷史。中國古代科舉考試舉行鄉試嘅場所呢個係宋代已經有㗎啦。康熙23年間咧建咗呢一度，1684年。好嘅。我哋嚟睇睇下，我哋轉一圈，睇下呢一度舊址。佢係話咧，呢個細字寫住凡貢院均建於城東取東方文明之意。哦，好嘅。根據啱先嘅規章制度咁咧就要先登記再影咁啱先完成咗啦。咁呢度寫繼續講翻咧，就話廣東貢院喺東門拆成之後喺成個文明路呢邊都係呢個應該係修復嘅影像嚟㗎1873年以前就咁樣噶咯喎。呢個咧就係咁誇張嘅咩？以前有咁巴閉㗎？廣東貢院始於康熙年間。咁呢度咧一共係2層但係咧2樓咧目前咧係唔開放嘅。我哋外圍先睇睇先啦。所以咧呢個位置就係廣東貢院仲有順天貢院、江南貢院、河南貢院一共4間。咁我哋呢度廣東貢院威水啲睇起身。致公堂、貢院龍門呢啲舊時嘅影像咧非常珍貴。呢邊有啲咩咧？龍虎榜前，
仲有龍虎場啦，我哋呢度仲有嘅而家，應該由呢邊開始睇起喎。有資格啦，跟住要入圍啦，然之後要定考題啦，跟住再入場，9天6夜，哇係！最後咧喺龍虎場度就公佈啊，然之後咧就科舉中咗咧，咁就可以衣錦還鄉咯。而家翻趣味啊！公園好難得咧，仲可以基本保留到原貌。咁當然啦，呢個咧肯定係重建嘅啊，原址應該就已經唔喺度噶啦，即係原先嗰棟建築物咧應該係拆咗噶啦。遠海天。哇！原先咧個規模啊，睇呢個沙盤就知道好大啊，好誇張。跟住就講到咧，就1905年廢除科舉之後咧，咁後邊就變咗呢一個叫做國立廣東高等師範學校，就變到咁樣啊！睇個門頭，我覺得咧似係而家嘅中山圖書館個位置。咁呢啲咧歷史嘢啦。明遠樓啊，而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喺呢度。哇，係好犀利！龍門19世紀末。我哋睇睇呢個，呢個科舉考試嘅方程式。呢度2樓唔開放啊，所以咧能夠睇嘅地方唔多。咁但係咧得閒啊，行到過嚟呢邊咧睇睇呢個遺址咧，我覺得唔錯。起碼咧，我哋有一段真真切切嘅叫做歷史咧喺呢度發生咗，出現咗。我覺得咧係好值得去紀念嘅。雖然唔大啊，5分鐘、10分鐘行晒㗎啦。但係咧，起碼嚟講咧，我哋可以知道曾經啊呢個位置咁威水啊，咁打炮。好，嗱咁呢邊我哋睇完啦。跟住咧往前行啊，佢寫住呢度有天文台啊，但係咧呢度行翻出嚟啊，應該咧
喺呢一個冇記錯應該係越秀北啊，越秀南啊，越秀北啊。呢個位置咧有個天文台咧，我又真係唔知喎。但係咧應該我哋係入唔到去㗎啦。睇下龍騰社區咧，其實係肯定係有點講啊，叫做有計劃咁樣咧去翻新過㗎啦。只不過咧呢個位置啊，確實係唔係太好揾啊。冇錯，嗱行翻出嚟呢度咧，就係向前行咧，就係越秀南啦。呢個站咧叫越秀中路站。呢邊咧有個好大嘅叫寶貝城啦，不過咧裏邊而家咧就唔賣嬰幼兒用品㗎啦，好多年啦。呢度個商場咧又係因為人流量唔大嘅原因咧，所以咧就好荒涼啊！冇錯啦，其實咧啱先我哋睇到明遠樓嘅後邊嚇。就係呢一個中山圖書館啦。中山圖書館咧，我哋都入過去啊。咁所以咧就所有嘢串埋一齊咧，咁其實佢就即係叫做我哋都能夠睇出嚟咧，就係佢廢除咗科舉之後咧，後邊呢個位置咧，應該就係我哋啱先睇到説明裏邊講嘅一個師範學校。咁佢就開咗嚟呢度啊！咁呢度越秀中路啦，咁就全部都賣門窗嘅而家。好神奇啊！咁咧今日簡單咧帶大家睇一個科舉貢院明遠樓。咁但係咧，因為本來我想再行耐少少，但係咧開始落雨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今日咧，我哋就先睇住咁多先啦。咁總結嚟講咧，就係話其實廣州咧好多啲臥虎藏龍嘅地方都係好好嘅一個旅遊景點，但係咧真係冇辦法宣傳佢，咁導致到其實咧埋沒咗呢個咁有歷史可以講故事嘅地方埋沒咗啦。OK， 咁我哋翻嚟咧，呢個位置文明路啊。再往落行咧就係越秀南啦。好，咁今期咧先睇住咁多下期咧仲會有更精彩嘅內容嘅。咁咧記得唔記得做個訂閱嚇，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如果中意我視頻咧，記得一定要點個讚轉發俾你朋友一齊分享。好，咁咧我哋今日天氣原因先睇住咁多先，下期咧會有更精彩內容等住大家嘅。記得唔好訂閱啦，唔好唔記得訂閱啦，一定要訂閱啦。好，多謝大家，我哋下期再見。